美麗寶，準備開 party 未啊？因為我偷入搬到間房，揾到佢最後嘅預兆，我哋屋企會出事，魔法會消失，間屋會爛，路易莎會冇咗天賦，咁所有嘢都係因為我。爹哋，乜都唔好講。你婆婆話吉士瑪一家走之前，一切都要完美。你冇偷偷入到去搬龍間房，魔法唔係消失緊，間屋都唔係爛緊，路易莎嘅天賦都冇消失，冇人會知道發生何事發生，冇人需要知道。我知道，佢會通知全世界。大件事。吉士曼同魔力高做咗層架，對魔法之境嘅發展一定好好。係啊，真係希望今晚嘅慶典唔會變到一塌糊塗啦。係完美嘅一晚，飲杯。又有過。他為咗執翻我哋個樣。水啊！美麗寶，cream 啊，唔該。Cream，爹哋。咩事啊？琵琶，你夠暈。TV 放，TV 放，美麗寶，你冇咩事啊嘛？一啲事都冇啊！佢只不過好心急想睇你求婚嘅，所以如果你可以有咁快得咁快，其實我諗住而你家就諗住而家好啊！等陣咪住咁嘅，既然各位都咁有才華，我個仔都想喺度唱翻首歌咯。路易莎，麻煩你攞個鋼琴過嚟啦。好啊！其實我哋屋企喺求完婚之後至唱歌。伊莎貝拉，魔力高家族之中最優雅。你着得好好啊！呢朵最完美嘅鮮花座。你願意加？好啊！發生咗咩事啊？你哋冇揾到本龍嘅預兆，發現有佢份都會破壞嘅魔法，我哋就快玩完啦！我根本就乜嘢都冇做過，只係搬奴嘅預兆，係